Hello，係小丸子。咁呢，我哋嚟緊又要考試啦噃。咁呢，所以今堂同大家溫習下呢個模擬測驗卷嗰啲內容啊，幫大家全部都重溫一下先。咁呢，我會抽一啲嚟同大家講一講嘅。咁首先呢，前面計數部分呢就唔特別多題嘅啦。咁自己計嘅時候小心啲啦，按翻啲步驟去做，同埋背翻熟悉啲乘數表啊。咁咧有啲時候咧就要記住先乘除後加減喎。咁好似依個咁。咁我哋記住先乘除後加減啦。我哋要20乘完4啊，再加翻472嘅。咁如果有括弧咧，記住做括弧入面嘅先啦。咁我哋嚟睇下啲常見嘅唔同類型嘅題目，例如第一題兩個9數值相差幾多？咁我睇下兩個9分別係咩喎？一個係90000，一個係900，咁你哋相差咧就一定係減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一定係90000減900嘅，就可以揾到個答案㗎啦。跟住咧三角形呢啲咧，哇，簡直係你哋好容易做錯嘅題目啊！咁我哋一齊主要睇下呢幾個先。首先第一個，只有兩條邊長度相等，咁記住兩條邊長度相等係咩啊？諗下三角形有邊幾類喎？兩條邊長度一樣嗰個叫等腰，記住好似腰咁兩條係一樣嘅，呢個叫等腰。係啦，重溫下先，三條一樣嗰個叫等邊。咁等腰得嚟又冇直角喎，咁咪普通嘅等腰三角形咯。如果有直角係乜嘢？有直角就係等腰直角三角形啦，加個直角嘅啫。咁有第三個喎，一個等腰三角形有幾多個相同嘅鋭角？咁鋭角記住係咩啊？鋭角即係細過90度嘅，細過直角嘅就叫鋭角啊。直角係依個啊嘛，細過直角嘅就叫鋭角啦。咁等腰三角形，等腰三角形一定係兩條邊一樣啦。咁一樣嘅鋭角喎。咁呢個可以睇下啦噃。咁咧你哋咧好容易鈍角同鋭角會搞錯㗎。咁所以再提一提你哋啊，記住鈍角啊，呢個鈍就係大過直角嘅，我哋叫鈍角啊。咁一定要分清呢幾隻字先啦。咁所以呢個我頭先講咗啦，佢有兩個㗎嘛。呢兩條邊一樣嘅話，咁佢呢兩隻角都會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就叫做有兩個一樣嘅鋭角啦。跟住下面小時報時制，咁呢個都係記清楚24同12小時嘅分別啦。24小時有咩特徵？24小時制，咁我哋個時間可能用0點至到23點嚟計嘅噃，咁就冇上下午㗎啦，即係冇 AM 冇 PM，咁呢個要記住啊。咁好似呢條咁，下午6點，咁我點揾啊？逢親係下午嘅，我哋同佢加翻12個鐘，12加6即係18點啦。18點幾多分？5分，我哋唔好就咁寫5，我哋要寫05喎，因為我哋係點啊？橫橫點點橫橫，我哋呢個叫24小時報時制嘅。好，跟住第5題呢種，咁記住做呢啲，我哋逐個睇咯。我哋要轉米啊嘛，4公里，咁諗翻起公里係幾多米啊？1公里係1000米，咁4公里咪4000米咯。所以4000米加12，咁咪4012米咯。咁呢啲克同公斤都係啦，同我轉翻啦，轉翻做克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唔逐題講噶啦，可能講部分啊。咁咧主要都係講啲提示字眼俾你哋睇嘅啫，最多分成幾多袋。總之我哋每幾多個分成幾多袋，咩平均分成幾多袋，呢啲一定係除數啦。除數啦，咩平均分成幾多箱一定係除數啦。逢親分嘢
記住我哋畫嗰張圖啊，分嘢搣出嚟分，一定係除數啊。咁分俾幾多個人，或者分成幾多份，咪除幾多啦。例如分俾5個人，咪除5咯。呢啲都係啦，平均。咁好，睇下第4題呢啲啦。全日收到款項幾多錢？咁留意係款項，即係我哋要揾個錢喎。一杯9蚊啊，上晝咪9乘58咯，下晝咧咪9乘40咯，最後加埋上下晝嘅錢，咪知道全日賣到幾多錢咯。跟住啦，下面即係萬欠，見親呢個字即係話唔夠錢喎，唔夠錢喎。咁我哋唔夠錢，我哋就要攞佢應該要俾嘅嗰筆錢啊，減翻我哋依家有嘅錢啊。咁呢啲叫做唔夠錢啦，就小心唔好調亂啦。咁一樣啦，咁後面自己試下做啦。咩24小時報時制啊？24小時報時制一定橫點橫，就唔會有咩 AM、PM 就先可以交叉咗2個先啦。跟住剩低嗰啲應該就係24小時報時制啦。咁跟住其他都自己做埋啦，等邊特性。咁提一提有啲字啊，你哋好容易唔識嘅。咩叫夾角咧？夾角即係咁啱夾喺中間嗰隻角，嗰個叫夾角啊。好啦，跟住呢啲自己諗翻啦。記住啊，公里咧要分清楚個關係。公里通常係好遠好多嘅，例如一個地方去第二個地方，我哋通常會用公里嚟計。咁除咗呢啲之外，其他都好少用公里嘅。咁而米就係長少少。咁通常咩情況用米呢？例如我跑一段距離，例如你賽跑運動會嗰啲係用幾多米㗎嘛？100米賽跑、200米賽跑，或者係講大廈有幾高啦，嗰啲都係用米嘅。咁山有幾高咧，都可以用米㗎，咩山啊、跑啊嗰類啦。咁厘米咩情況用啲小嘅嘢咯，細嘅嘢咯。咁或者有一樣好緊要嘅就係身高啦。咁咧，如果講一個人幾高，通常咧，例如150厘米，我哋都會用厘米嚟度㗎。咁呢啲都係自己填啦。平行線就係2條唔會掂到對方嘅線，例如好似呢2條咁，佢哋就算繼續長落去都唔會掂到對方嘅，呢種叫平行線啦。咁咩叫垂直線啊？垂直線就係啱啱好有個直角喺中間嘅，呢種叫垂直線啊。因為咧，你哋係容易搞錯呢2種嘅，所以提一提大家先。咁咧，我哋最後再講一講啲應用題啦。咁啲時制都係啦，小心啲喎。最後我哋睇下後面嘅呢個啦。咁咧，今次功課部分咧都係俾你哋自己試下做噶啦噃。今次我唔特別講功課部分噶啦。好，咁我哋逐個睇下先。最少要合幾多個？1個放到8個，咁一樣啦。諗下2、3、0，咁1個可以放8個，1個可以放8個，1個可以放8個。咁用搣嘢出嚟嘅係乜嘢咧？除法啦，跟住倍呢啲都係小心啦。幾多倍咁就乘幾多啦噃，乘4啦噃。跟住仲有呢啲咧，咩比佢多幾多咁咧？比佢多幾多啊？比佢少幾多？呢啲咧都叫做係個相差，揾佢哋差幾多啦。咁相差一定係減嘅。咁好似依題咁啦，百合比菊花多幾多枝？咁
你睇下百合係佢嘅4倍，佢原本30支，4倍即係乘4啦。咁但係菊花得23支啊喎，依個係百合啦，菊花係23。咁揾佢哋嘅差別咪大減細咯，減翻菊花嘅23支啦。係啦，相差就係大減細啦。係啦，跟住咧仲有記住留意下，有時計完除數都要睇下佢係咪仲要做其他嘢㗎。逢親問呢啲咩最多最少，記住要加多條答題句去講啊。咁有時計完個最後答案唔係就係個答案，你仲要睇下佢有咩要問㗎噃。好似依題咁，佢啊半打裝成一盒半打，咁我知係6隻啦，係咪？咁係咪70除6就完啦？咁記住70除6未完㗎噃，佢話要將最後一盒裝滿，仲要再多收幾多隻雞蛋喎？最後一盒。咁我哋除咗先啦，例如呢個70除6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咧係11再餘4噶嘛，係咪？咁係代表啲咩啊？可以裝到11盒，然後剩低4隻喎。咁如果我想裝多一盒，我想裝12盒喎，咁我依家得4隻，咁我仲要裝多幾多隻先夠啊？我要6隻喎，咁咪裝多2隻咯，所以個答案唔係11，亦都唔係4，而係2啊！咁所以啲情況記住要睇清楚個題目啦。好，咁咧，呢啲就唔同你逐一講啦，咁你哋自己試下做考試㗎。